咁咧就話説咧，我咧就係咧拍唔到條片，好可惜。咁就係啦，而家開始翻啦。咁我唔會掉翻我啲嘢嘅，咁就係啦。唔知點解添係，我掘咗好多嘢嘅，咁就冇啦。嗰條片拍唔到啦。咁我就成咗呢隻狼咧，就叫做係啦細狼，佢走散咗，咁佢就叫做 M 記啦。咁 O 記同埋 M 記咧，咁就係啦。大家估下第三隻狼叫咩名咧？咁就好容易估到嘅啫。OM。咁好啦，就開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layer Q 啦。咁就話説係啦，我唔想講呢句。咁咧就開始我哋嘅第二集嘅生存啦。咁就我保證我唔係偷玩，係真係嗰部機咧拍唔到。咁就我都唔想。我偷玩咗少少就係整個木稿同埋石稿，都唔算偷玩，呢啲叫準備。但係鐵劍我真係保證咯，我係喺消失咗嗰條，係啊，消失咗嗰條片我就拍咗嘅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就落翻個礦洞啦。係啦。M 記小心啲，咁嗰隻雞咧，咁我就介紹佢啦。咁嗰隻雞咧就叫做守護者啦，係啦，守護者雞雞嘅。咁就係啦，佢就會守護住呢個礦洞啦。咁無論呢度幾多僵屍，佢都會擋住嘅。咁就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我落嚟呢度啦，就到咗我哋嘅秘密基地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認識咧0.10.0嘅呢度咧，係啦，係會乾啲嘅啲火把，啲水啊好清啊，飲都得啊。咁就係啦。咁咧，咁我就介紹一樣嘢俾大家，千祈唔好跌落呢個窿度。係啊，我跌咗落呢個窿度咧，死咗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就揾我嘅係咯，聰明嘅計仔啊，就搭翻上嚟。係啊，好聰明嘅真係。咁就既然阿 O 記喺度，咁阿 M 記應該喺度。阿 M 記就 sit 喺呢度啦。記住喎，小心啲喎。你哋兩個一齊慢慢相處下啦，因為我有牛扒噶啦，咁就等阿 M 記大咗先啦。咁就阿 O 記記得好好咁樣對佢喎。係啦，咁樣就差唔多啦。O 記 M 記 O 記 M 記，咁就呢個我都透露咗少少啦。咁就下邊有用顏嘅，咁就啲觀眾可唔可以俾下個意見我啊？我真係又唔想起屋。但我想留喺呢個礦洞掘鑽石喎，咁就係啦。咁我整咗鐵裝先啦，有3嚿鐵。好彩我上集即係我冇咗記錄嗰集咧，我冇整到鐵裝啫。唔係啊，唉，其實我都唔夠鐵，不過算啦，半鐵裝啦就。咁就我把鐵劍啦，咁就我哋掘多啲鐵先啦。上面有啲鐵嘅，我記得。咁就平均一集會10分鐘啦。咁就第一集就短咗少少啦，我都講咗個原因㗎啦。大家唔知嘅話，就睇第2集啦。係啦，我有教困難模式嘅。咁就係啦，第3集咁就係啦。我講咗每集平均係10分鐘啦。咁就呢集都係10分鐘咁啦，但係我計唔到時間，唔好意思。咁就係啦，可能會短咗少少啦，可能會7分鐘啊5分鐘啦。咁就我有2嚿鐵啦，咁就上面好似冇啦，冇啦。咁我就繼續掘埋啲鐵先啦。有翻啲聲音就好啲。係我係錄影中嘅，咁就我喺度掘煤先。算啦，好啦，咁就冇事發生。好嘈，咁就掘煤啦。可能去到5集我都係留喺個礦洞度，直至揾到鑽石為止。呢個我最輕強嘅目標。哦，Hello， 你食花生啊？睇住我掘煤。係好奸你嘅事，同埋好難聽。咁就係啦，要去馴狼啦，馴狼機，狼同埋龍，狼急口令嗰度。咁就馴狼機2，算啦。哦，哇！雙劍俠，喂，
射之前諗清楚喎。雖然係好好睇啫，但係你只會越嚟越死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你越俾多啲骨我就越多啲狼，你就越死。僵屍好嘛？好似第一次殺僵屍。諗下先，第一集我冇嗨過僵屍啦，第二集我都好似冇嗨過僵屍。唔記得啦。咁我當你唔喺度啦，咁就成日都係講呢集時間短咗少少，咁就我都唔知點算。唔係，係啦，OM 喺度嘅，咁就 OMMO 冇。咁我燒一嚿牛扒，留翻嚿牛扒先，咁就等阿 M 記帶我先。咁我可以整咩呢？我有頭盔，我可以整對鞋。咁呢我就爭條褲，希望隔離冇怪咯。我都唔希望。Hello， 你喺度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係啦，一個好開心嘅事嚟嘅。咁我就有個鐵啦。咁呢個熔岩嘅層次啦，叻機跌落去就唔好啦。哦，我見到隻 Spiderman。我唔希望呢度有個 dungeon 喺度。咁我哋點都要去冒險嘅，我就見到隻僵屍要逃避我啦。點啊？我讓你。啱啱好爆咗，聰明。咁就希望唔會有 creeper 啦。咁 Gaming Tuesday 啦，係啦，講 Gaming Tuesday 嗰單嘢啦，係啦，大家應該知嘅啦。咁就我唔多講啦。咁就翻埋去見埋 O 記同埋 M 記就得噶啦。係喎，我得一嚿牛扒好似唔得噶，我唔記得咗啦。我哋好似知一樣嘢就係要同時撳啊，咁就係啦。咁呢度都應該冇乜嘢噶啦。啲 Spiderman 呢真係冇反應嘅，呢個仲呢個真係好似食咗毒品咁，冇反應嘅，打佢個屎忽度。咁就係啦，今集時間短咗少少。咁就如果我撳咗熄個熒幕呢個掣呢，咁就嚓一聲啦，唔止添，我仲要俾 creeper 爆炸添。咁我就盡量唔好企喺 O 記同埋 M 記附近，咁我企喺度死未死咯，識翻嚟㗎啦。咁就係啦。今集時間我都唔記得咗係咪5分鐘，算啦，5分鐘咪5分鐘咯。啲觀眾最多咪鬧幾句，但係啲觀眾冇反應，咁就係啦。咁就呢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就係啦。下星期二再見啦，咁多位係啦，可能星期二可能唔明，咁好啦，拜拜。